你好啊，咁我哋就整咗一個 program 啦，用 Python 嘅呢個 Spider 呢個 development 嘅 development 去整咗一個 Python 嘅 program 啦。咁就係一個圖像識別嘅一個 program 嚟嘅 Python program。咁就係主要係用咗 CV2 呢個library 去做呢個圖像識別啦。然後 MediaPipe 就係做一個 hand gesture detection 啦。然後 Image.io 嘅就係 render 呢個 GIF 嘅圖檔。然後咧，就係、我哋實際温一次嘅，就可以見到我哋嘅係可以 detect 到手嘅。咁呢、個就係、一個 MediaPipe 嘅一個model 咁樣啦，就係、可以即係每個手咧都係有21個節點嘅，呢度係數到啦。咁就佢其實係課手背用嘅，即係佢嗰陣時係 code 課手背啦。咁就我做咗一啲即係可以 detect 到 hand gesture 一啲 detection 啦，即係一啦、1啦、2啦、3啦、4啦咁樣。跟住我做一個gesture detection，即係例如你咁樣啦，咁你就可以有個 face mask 咁樣啦，喐嚟喐去，佢會跟住個面入喐啦。然後就係、如果你即係手指微曲，然之後手心向上咧，你就可以得到一個螺旋丸咁樣啦。可以跟住隻手咁喐，冇錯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嘅一個少少嘅 program 啦，都係 for fun 嘅啫。同埋都係了解下呢個 OpenCV 仲有呢個圖像識別嘅，即係一個 computer vision 嘅一個 exercise 咁樣啦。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啦。Thank you。